大家好，今日就玩一個 Minecraft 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 Minecraft 啦，電腦版1.0、1.6.4，有裝模嘅。我哋快啲開始啦！玩呢個介紹大家，唔係介紹呢個mod有咩嘢啦。創造啦，要等啦。好光啊！就係咁樣啦。有乜嘢先睇下？好多嘢啦，呢啲啦，好多嘢話生怪聲都有啦，好多嘢啦。呢啲保存唔知乜嘢咧，我知點咩嚟嘅。但有3頁嘅，1至到3頁，呢啲係槍啦、飛機啦，同埋大炮啦。呢啲係合嘢用嘅啫。呢啲要飲水啦，呢個魔又要飲水嘅，有朱古力飲嘅。呢啲係工作台啦，呢個好搞笑啊！全鑽石。好啦，我着俾你睇，我着青銅裝。就係咁樣啦。哎呀，掉咗出去添。係。就係咁樣啦，青銅衣。就咁樣啦，哇好光，咁樣啦，遠啲先，咁樣啦，衣裝啦，咁呢就係咁呢個新血寶寶，呢個剩返隻眼同埋個口唞氣啫。全啊呢啲全差唔多，我整隻飛機出嚟先。呢啲日本飛機啦，呢個唔知乜飛機啦，綠色嘅。哇！移開少少先，太長啦長機。哇！好大咯〜飛機好大睇，飛機啦，好多好大呢個飛機，入去坐下先，有大炮添，咁正，我哋試下飛先。哇！好光，唔知點解，唔得嘅。係咪 R 啊？冇嘅，等我一陣啊。我知點解啦，呢個3條機中間嗰個先係啊。試下係咪先？都係唔得喎。
該係呢個啦。點解唔得嘅？點解？唔知點解呢個飛機壞壞地。攞第架飛機先。攞咩飛機好呢？攞呢個紅色飛機啦。等住。嗱，呢個細架啲啦。嗱，呢個啦，紅色嘅。試下坐先。我哋飛下先。飛緊我哋而家。哇！飛到唔知邊度。飛到呢個。飛到呢個係天空啦。我哋睇下自己先。哇！我哋打咗啊！離開咗天空，我哋係咪啦？哎呀！越嚟側，冇彎咧，咁樣啦。哇！一離開咗呢度就，咁樣啦，係喐緊啦。順便我攞埋啲武器出嚟，槍啦呢啲，但我唔知用咩子彈，槍呢啲係呢啲啦，炸彈呢隻嘅都有嘅，刀仔有C4啦，呢啲唔知啦。跟住呢，仲有好多嘢嘅，呢個自製工具啦，有盾啦，盾轉就盾啦，跟住有矛啦，棍啦，同埋呢啲飛刀嘅，哎呀，飛刀啦，同埋盾。冇石都有嘅，我哋等陣。哇！我哋墜機啊，落機啦已經，但我哋飛咗一個，我唔知飛咗幾個。哇！啪，冇事，係咁樣啦。咁樣啦，等一陣。